take to the sky. 喺2011年12月1號，香港政府宣布要清拆香港最後一條圍村湯圍。我哋 Community Channel 特地邀請咗一位原居民湯達去為我哋進行實地採訪。但喺節目開始之前，請大家為湯圍嘅命運作出投票。A. 清拆圍村 B. 保留圍村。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